嗱，我哋分享下依個方法，叫做把心安住在胸口上。啊，咁即係將個心擺喺我哋嘅胸口嗰度。咁但係我哋初初做咧就冇辦法控制得到個心嘅。啊，個心四圍遊蕩。我哋就將個手指擺喺個胸口度。OK，將個手指擺喺胸口度，然之後將我哋嘅心將個心就安住喺嗰個手指嗰度。咁啊手指係一個實物咧，就容易做啲㗎啦。OK，咁我哋可以瞌埋隻眼。你坐喺度瞓喺度都得嘅。你瞓覺前做下添咧，就瞓覺都會熟睡好多嘅。瞓喺度。咁快瞓咗，咁樣咪做唔到修行？又唔咁咪睇下個人啦。有啲人就難瞓啲嘅話咧，如果你覺得會瞓着咧，咁你坐喺度啦。你坐喺度挨住喺張凳或者挨住喺個床嗰度都得嘅。係啦，你得你咪唔好瞓低佢，你又唔會瞓着咯。咁你將個手指擺喺個胸口度，將個心安住喺個手指嗰度。OK，咁1分鐘、5分鐘、10分鐘、20分鐘、30分鐘。咁你如果有時間做夠30分鐘，咁個力度就嚟㗎啦。你就睇到個心嘅力走入埋喺一點嗰度。將個心，你感覺到個心係一個集中嘅狀態，個心係一個集中嘅狀態，同埋咧慢慢，你就感受到個定，個禪定嗰個定嘅力量。OK，咁呢個好類似你眼定定望牆嗰個狀態嘅，都係去到一個心嘅一個定嘅狀態，個心係一個集中嘅狀態。個心係一個有力嘅狀態。OK，咁全部修行都要一點一滴嚟㗎，唔係話即時產生嘅效果。但係好似等於眼定定望牆，我就同啲朋友講嘅話咧，如果你肯做3個月時間咧，你應該有一定嘅效果㗎啦。OK。咁呢個把心安住在胸口上咧，你做3個月都有一定嘅效果。你感覺到個心嘅力度㗎，感覺到個心嘅集中嘅力度，感覺集中呢樣嘢好重要啊！即係集中啦咁亦都係即係相等於知道自己做咩嘢，即係個覺知又喺度。啱啦，係啦，而家即係發展個覺知都係呢個方法都可以嘅。咁最重要咧，就你慢慢感受到個定，你個心係一個好定嘅狀態。OK，我哋嘅心慢慢由一個好混亂，好不安個心走來走去不安定嘅狀態，慢慢去到個比較集中到某一個程度就去到一個定嘅境界。我哋入咗一個禪定，好初步啦。初步一個禪定嘅狀態，咁自己感覺到出嚟。自己做就慢慢自己感覺。講還講，就你自己要感受，自己要體會，最緊要自己體會到呢個狀態。呢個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。呢個狀態好舒服。想像到都係嘅。係啦，你想咁慢慢做，呢個咁嘅心嘅安定集中嘅定嘅狀態，係一個我哋人類最舒服嘅一個狀態。就唔係食大餐，唔係望靚風景，唔係聽好嘅音樂。雖然食嘢你都可以 enjoy，都係一個好開心，一個好愉悅嘅一個狀態。睇靚風景、聽音樂都係，但係比較呢個咁嘅心嘅定嘅狀態就冇得比㗎啦。OK，我哋即係
人類最舒服、最安定、最安詳、一個最舒服嘅一個狀態，就係個心喺個定嘅狀態。OK，咁呢個個個都做得到嘅。OK，但係一定要。我而家做緊啦，而家都。相當好，相當好，係啦。如果你能夠咁樣而家做緊咧，第時你去到某個位置、某個狀態咧，你同人哋傾偈或者做緊嘢嘅時間，你都進入一個定嘅狀態，即係相對嚟講去一個定嘅狀態，咁你個人就改變咗㗎啦。你個人活喺一個唔同嘅世界裏邊，一個好舒服、好快樂、一個好超然嘅一個境界。咁你要慢慢去學習，慢慢去收集啊。咁就你可以除咗眼定定望牆之外，揾一啲時間，呢個因為比較舒服嘅，歇埋隻眼啊嘛，歇埋隻眼，坐喺度又得，挨喺度又得，唔使話要真係翹埋隻腳，好咩嘅唔使嘅。OK， 坐喺度舒舒服服，挨住個 pen 等等。而家做嘅最重要係做你嘅心啫嘛，做你嘅心，嗰個身體個姿勢係重要，但唔係咁重要。最重要訓練我哋嘅心喺一個集中嘅狀態，喺一個定嘅狀態，喺一個不動嘅狀態啊。OK， 呢個心在不動嘅狀態，係一個好超然嘅狀態。OK， 係你要自己慢慢做，慢慢自己嘅感受，慢慢自己嘅體會。咁你實在都係嘅，即係坐喺度嘅話咧，當你所有嗰啲嘢好 relax 嗰陣時，咁你跟住咧就係一個好安舒嘅狀態，好似老師你所講啦，咁樣。咁用呢個方法去做嗰陣時咧，即係的確係舒服嘅。係啦，嗱，另外咧，你做慣咗呢樣嘢咧，當你坐喺度冇嘢做或者等人，你自不然個心就去到喺個胸口上啦，個心自己揾翻嗰個位，咁你歸位啊！係啦，翻去你平時做開個位置，個心自己走翻去嗰度，咁咧就係好舒服㗎。你唔會諗東諗西，望東望低，望上望嗰個念頭減少，冇乜念頭出嚟，個人就係一個好平靜、好安寧、好快樂嘅一個狀態，明唔明啊？我哋最辛苦就係念頭太多啊！你想停都唔得，一個念頭跟住第二個念頭諗來諗去，諗東諗西，諗下我哋叫做妄念啊！呢啲叫妄念、妄想啲冇用嘅嘢啲唔知諗啲咩嘢即係個心會不由自主的諗東諗西，咁帶你去一個不安寧嘅狀態。念頭太多就好辛苦嘅。OK， 咁呢個啱相反，呢個把心安住在胸口上，呢個心嘅狀態咧，越嚟越減少你嘅念頭。如果你做得好咧，冇乜念頭走出嚟騷擾你嘅，你就係一個好平靜、安寧、舒適嘅一個狀態，係咪？好唔好？好，受教。咁睇下你有冇問題？呢個 point 先。呢個好簡單嘅嘢做，最緊要係持之以恆咁樣做。冇錯，你講得啱啦。最緊要肯持之以恆，每日譬如1次、2次或者3次就好啊。朝5晚 ，OK， 早5晚，有時間就做半個鐘，冇時間做15分鐘。再忙咧就係5分鐘都照做。你坐定定，將個心擺喺胸口度啫嘛，好簡單嘅事。但係好似你話要持之以恆，先至可以一坐低就安定咗個心。